呢個業主講咗啦，俾1個月嘅時間就要幫佢賣咗呢一套樓嘅，帶埋精裝修。咁我哋身後呢兩個非常有標誌嘅小黃鴨嘅話，睇嚟好多人都會知道，冇錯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德寶怡高呢個小區啦。咁整個小區個容積率係非常之低啦，咁啊好多人都知道喺市區 Coco City 旁邊嘅一個小區嘅話，品質好啦，小區環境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上去我哋呢套樓睇下呢一個戶型究竟係點嘅。OK 啦，咁我而家嘅話係嚟到呢套房嘅入面嘅，咁而家業主嘅話係租咗俾人住啦，咁啊帶埋精裝修嘅。嗱，我睇出去嘅話，咁呢邊係冇遮冇擋嘅，睇我哋五桂山山脈啦，樓下嘅話就係足球場啦，咁啊呢邊個景觀嘅話都係唔會有咩改變噶啦。咁呢套房嘅話，業主個裝修嘅話，我個人都會比較覺得改裝得 OK 嘅。嗱，廳呢邊嘅話，佢就開發商咁樣嘅大概個界面係冇變動嘅，咁最主要變動喺邊一塊呢？就喺我哋呢個廚房呢一塊啦。本身呢度係廚房，出面呢邊係陽台嘅，咁佢業主就將呢個廚房就推咗出去嘅，所以顯得我哋呢個廳嘅話係非常之大，而且我哋個廚房都唔會係暗廚嘅。相對嚟講嘅話，佢呢邊嘅裝修各方面嘅保養啊，都係比較好嘅。3房2廳2衛嘅佈局啦，咁呢套房嘅話，佢呢邊嘅裝修就唔會話好花里好花嘅，咁佢基本上嘅話都有櫃啊，同埋擺咗床噶啦，採光都 OK 嘅。呢套房嘅話中高樓層嘅，咁嗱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。客圍呢一邊嘅話佢就冇做乾濕分離嘅，但係自己可以改裝一下。咁第二間房間嘅話都係屬於朝南嘅喎，咁呢邊嘅話睇出去個視野景觀都係冇遮冇擋嘅。咁我比較中意嘅話，呢一個108方嘅戶型嘅話，就係3個房間都係朝南嘅，而且係冇遮冇擋，連同我哋嘅客廳都係一樣朝南嘅。主人房呢邊擺咗尾8個床，咁佢呢邊嘅話就冇擺櫃嘅。咁如果放咗櫃之後嘅話，可能會移出少少咁啦。咁睇出去個視野景觀嘅話，同我哋陽台嗰邊都係一樣嘅，冇遮冇擋啦。如果想響德寶怡高呢邊揾100幾方，而且帶埋精裝修出售嘅話，咁不妨過嚟了解下呢一套。業主嘅話誠心咁賣房啦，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呢一套房嘅情況嘅話，評論區話我知。